佢學唔係主角嚟，因為即係做嘢就係啲差嘅藝人叫做佢啦，因為佢哋係發展佢嘅聲音。咁我自己覺得政府其實都相當不負責任，因為你睇下我哋用咗幾多錢咧，就係喺向住呢一個海邊嘅西九文化區，係西九文化區咧係嘥好多錢嘅。咁點解呢一個香港人可以隨便嚟，隨便喺度消閒同埋表達自己，或者係聽人哋講咩嘢嘅地方咧，係會被一個壓殺咧？呢個第一，第二咧就係呢條街本身開頭嘅時候係唔係行人街嚟嘅，唔係步行街嚟嘅，係因為太多車，太大嘅聲浪，太多嘅污染，咁而搞出嚟噶嘛。咁如果你有恢復翻嘅時候，即係話以前要解決嘅問題搬翻嚟呢度，即係。佢係博大霧啊！即係唔記得咗喺呢個2000年嗰陣時為乜嘢要搞呢條街？咁我認為，如果佢冇一個答案之前咧，其實冇理由咁樣做。即係區議會嘅議員，即係佢唔記得咗點解要係即係行豬肉區，佢記得咗嘅。咁我係支持大家我會同大家一齊努力係即係同。呢度嘅居民同埋所有嘅持份者，包括行人同埋表演者咧，係一齊爭取保留呢一個步行街。